阿公公佢哋都成日整嘢食嘅，咁所以我其實好少會去做咯。包落啲餡度咧，佢咬起身就即係有口感啊！呢啲就切碎啲，撈埋啲豬肉。如果講到要研究嘢煮嘢食嘅話，就係結咗婚之後啦，有咗小朋友應該講係，因為咧，當你有咗小朋友你就覺得，我會整啲有營養或者係整啲即係好啲嘅小朋友食啦，小朋友中意食嗰啲，我咪去研究整俾佢食咯，即係會健康啲啦，自己整嘅。開始啦噃，放啲麻油會好啲吧。婆婆煮嗰啲基本上我都好中意食，最中意食咧，即係都係阿公公整嗰個滷水蛋，係好特別嘅。好啦，放啲蒜啦，而家。即係其實你翻到屋企食到嗰啲嘢就有家嘅味道，唔一定話你最中意佢整嘅咩，最中意整嘅咩，或者可能你翻到屋企你就已經有咁嘅感覺，覺得個港灣咁，而且你覺得食即係你同屋企人食咩你都覺得好好食咁咯。我最記得嗰時候有一次生日，咁啊公公真係手打啊，即係用手打，唔係機打，嗰時候冇機打啦，真係攞2隻筷子咁嚟打嚟整蛋糕，仲要咧冇嗰啲蛋糕模，咁我仲要攞個電飯煲蓋嚟整蛋糕。哇！佢整出嚟，你話佢好好食咩？就未必好食，但係佢嗰種用心啊，同埋你即係你會好感動咯。一個方，人哋俾個配方你，但係你從中你可以做出嚟，令到更適合自己嘅味道。當你食到，呢個就係我個味啊，你會覺得會即係好有成就感，好開心啦〜